藍色好靚。經所有一個 waterfall road trip 最好嘅就係見到啲咩靚景咧，就可以停低嚟睇下啲風景。仲有3個鐘就到達啦，而家要翻去揸車先。揸咗4個鐘，終於嚟到呢個住宿啦！呢間屋咧係6人住宿嚟嘅，但係咧佢竟然係87蚊澳紙一晚，係勁平。不過咧係包括咗有個私人嘅後花園啦，呢度係可以曬太陽，嗰度係可以浸浴嘅，呢度有個私人嘅池，都係佢嘅。呢個地真係超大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入房參觀下。超靚嘅門口到去，竟然係大理石，呢個玄關位係超靚，好夢幻。好一個 dream house 嘅一個玄關位，廳超大，呢度個 sofa 電視啦，中意呢個 kitchen island，呢度就可以喺度煮嘢，跟住呢度咧就喺度俾啲朋友喺度招呼佢飲酒。我覺得佢嗰啲擺設都好靚，佢有呢一個馬嘅擺設喺度。就頭先呢度睇到出面嗰個位，呢度就係個 hot spring， 跟住因為天氣唔好，而家仲係落緊雨，有啲天陰陰咁。跟住咧，佢呢度包括咗啲好靚嘅茶具，呢個就係嗰個廚房啦，有一種喺我屋企嘅感覺。呢個竟然包咗雙門雪櫃，跟住咧就係睇睡房嘅時間啦。最開心嘅就係旅行有洗衣機用，仲有埋乾衣機。呢度啦就係第一間睡房，第二間睡房，其實個廁所好大，廁所4個人用嘅。跟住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好大，個主人房有3個窗口。呢度就係嗰個衣帽間，個間有塊鏡。呢度就係個廁所，好似見到係可以有2個花灑喺同一個廁所嗰度。呢間屋竟然係可以係87蚊，即係港紙800幾蚊一晚。即係如果6個人住嘅話，其實每人係100幾蚊一晚就可以住到 Subway 嘅一間咁靚嘅 Airbnb。喺我住宿出面會見到2隻馬仔。呢個室外有個 SPA， 望住呢一個無敵海景，睇住日落，正啊！今晚嘅晚餐都係牛扒、薯菜、啲酒，同埋睇埋 TVB 嘅劇。琴日就瞓咗冰川住宿下面嘅一晚，跟住咧今日咧就本身係好興奮起身可以今日行冰川嘅，點知咧就收到佢8點半有個 message， 個半鐘前同我講佢取消咗，因為今日嘅天氣係勁差，好多雲啦，同埋啲雨啦。咁個直升機咧其實個 pilot 咧個能見度好低，所以佢就話要取消咗個行程。set 同佢講可唔可以轉聽日咯？呢個係已經係最盡嘅打算，因為佢問我哋會留喺度幾耐，我哋話其實本身今日係走嘅，但係冇辦法就留多1日，睇下佢聽朝天氣會唔會好啲。如果唔係咧，聽日就直接揸車走。今日全都冇活動做，所以咧就諗住睇下有冇可以行下啲叢林啊。所以咧今日又要再 book 多一晚住宿。而家再睇下有啲咩喎，可以行下先。呢度大概有成4-5個 track 啦。如果真係飛唔到直升機啦，咁可以其實有好多活動可以玩嘅，即係你可以玩水上活動啦，或者可以行下呢啲 track， 呢啲 track 就行到唔使錢。所以就諗住咁樣就消磨咗一個朝頭早，跟住今晚就去住宿嗰度，希望飛到啦。個位可以睇到冰川，呢度上面就係冰川。咁樣睇呢，其實見到嗰啲冰呢係少少透明藍色，咁樣肉眼睇其實睇到勁遠嗰度咯。呢度就本身應該之前係冰川嚟嘅。呢個講翻1908年嗰陣，當時嘅冰川係呢個位，成個位都係冰川。其實呢一個位成嚿都係冰。落雨天嚟行呢啲 track 都幾好，呢啲係啲20分鐘 easy track 嚟嘅，同埋佢呢度啲 track 咧嘅設備超好，因為咧佢行路嗰啲山路咧係好似平路咁容易行啦，廁所又乾淨啦。其中一個呢個 track 嘅景點係呢一個吊橋，佢話只可以1到2個人行，唔可以超過2個人喺個吊橋上面，如果唔係就會斷橋噶啦。我而家先行一半先。咧就喺呢個冰川嘅下面咧，就臨時 book 咗一間住宿啦。
呢一間咧同琴日嗰間個價錢咧係爭70蚊澳紙，但係咧估唔到咧個質素咧係差天共地，因為咧呢度咧就係勁細，咁有個廚房，一個客廳嘅位置，跟住咧呢度就係一張床，自己廁所，我估唔到爭60蚊咧，爭成2間房大廚房，我諗住體驗下唔同住宿，但係真係超大分別。如果俾我揀多次，我想揀翻琴日嗰間。早晨，今日就又到咗第2朝，我哋繼續收到 cancel 嘅 notice 嘅，因為今日天氣都仲係好差，係飛唔到直升機，問我哋可唔可以改聽日，唯有搏一鋪。如果唔係呢，下次又要再搭飛機揸車過嚟，所以而家已經喺呢個區，唯有已經係浪費咗2日時間。今日呢，繼續喺呢度附近揾啲 check 行下，跟住就住多一晚。聽日7點半出發。今日揾咗個景點就係市中心，揸車半個鐘就會嚟到呢一個斷橋嘅，就係以前本身係條橋嚟嘅，跟住呢條橋已經係斷咗，都係叫一個歷史文物。終於明白點解又要取消飛直升機，因為次次大風到好似8號風球咁大風啊！喺 City 行過嚟1分鐘呢度有個 Terrace Walk 30分鐘 return 嘅啫，估唔到 City 1分鐘可以有個行山嘅 trail。呢個係門口位，都幾陰濕，好似啲日本鬼傳說故事嗰啲地方，係行森林景啦。今次係而家天氣勁差啦，天陰陰啦。頭先行入嚟嗰個位咧，勁似啲靈探，到好似行啲森林嘅地方啦，勁恐怖啊！周圍都係生晒青苔。2隻馬仔好得意啊！佢哋。佢哋俾我摸，呢個係前日個住宿嗰度，佢出面有啲動物可以睇。跟住咧，頭先一隻牛衝過嚟，吸住我，我行過去佢唔會走咗。啲牛打招呼，牛唔理我，成班衝過嚟之後唔理啊！又要喺今晚住多1晚，所以咧就諗下呢一度附近有啲咩靚嘅住宿。我1個鐘前報啦，佢即刻可以寫咗張 instruction。呢度咧就係出面嗰度，然後 outdoor seat 嘅位。你竟然有咁細心，可以有個開暖燈嘅位。入到去呢度就係屋企入面，哇，好暖啊！佢已經開咗暖氣。日式系列。廚房焗爐爐頭，好喎！呢度廚房嘅設備都幾齊全，啲雪櫃、sofa，呢個 sofa 係睇呢個風景。哦，呢度係有2間房啊！呢度有個2人床啦，呢度有個3人床。早晨，今日 check 咗天氣，今日會天晴，所以呢而家差唔多7點嘅時間就出發去冰川嗰個集合中心嗰度。咁而家呢就係一個換衫嘅中心，咁就會提供咗褲啦、boots 啦，同埋一啲襪啦。咁就而家攞咗個防水褲先，係個防水鞋，同埋呢個就係個襪。呢件風褸係超風褸，我着咗自己件褸喺出面。我而家應該要帶我哋上直升機嗰度啦。頭盔同埋行山杖，我準備開始行啦。而家咧手喺都僵僵地，都幾凍嚇，戴咗手套都仲係覺得好凍。
路咧有每個腳印可以跟住行，都唔會跣親。而家都仲未着雪鞋，所以其實沿路風景都好靚啊！以前好似一幅畫，佢啲雪咧超平滑咯，同埋咧會間唔中見到底層嘅雪咧係一啲深藍色嘅天然啊，好靚啊！暫時都仲係好輕鬆。而家咧開始身體開始 feel 到有啲溫暖啊，因為太陽開始出嚟啦。咧啲雪咧好似棉花冰咁啦，都舒服喎，完全唔硬。唔小心成隻腳插咗入去，插到成隻腳就入咗去。而家有第二條滑雪道可以滑落去，好刺激啊！而家大家排隊去捐呢個冰窿，嗰個山窿就係咁樣啊！哇，都幾窄下喎，加落去咯。慢慢爬出嚟先，出咗嚟，終於出咗嚟。雪真係超綿滑，所以咧頭先試咗一啖，好似雪條咁，冰好靚啊！前面嗰個就係好經典嘅打卡影相位，因為兩嚿都係一個藍冰嘅，中意企喺中間嗰度影相。呢個啲冰真係超天然藍色，好靚。畫面實在太靚，超靚，好靚。有條路嚟，嚇我都捉落去先。嚟雪雪，滑梯。呢個咁斜嘅，超斜。呢度啲藍色冰真係好靚啊，好似啲雕像咁啊。呢度係第二條冰路可以行入去。哇！呢條仲深啊，想㗎。呢度仲好靚啊，同佢清下啲藍冰啊。成架都係啊，靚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其實又係好靚嘅一個藍色，好靚啲冰嘅顏色真係，呢個都仲好靚，靚啊！呢條係喺度轉彎嘅喎，哇！差唔多返到去起點嗰度啦。冰川旅程就差唔多結束啦，行咗成2個幾鐘，其實都有少少攰，因為好熱啊，太陽曬住啦。太陽出咗嚟咧，真係冇想象中咁凍，唔怪得教練着短袖啦。每一步都有少少用力，因為隻腳會插咗入去，少少泥足深陷嘅感覺。今朝都未食嘢，因為太早集合啦。今朝而家開始有少少肚餓，我哋而家去停機坪嗰度等直升機啦。不過咧，就算呢個跌親咧，係完全唔痛。嗰啲雪咧好似棉花咁腍。
Sonia 店買咗件 T-shirt， 係呢一間嘢出嘅 T-shirt， 後面係咁樣，跟住咧仲買咗個片，好靚，好精緻嘅呢度啲片，好靚噶。好啦，而家要揸6個鐘出發去 Pukaki 啦，所以而家要即刻出發，因為而家已經中午12點啦。呢度路經咗有間蜜糖店可以買入去，佢係 self service， 入去睇下。真係蜜糖，純正蜜糖12個半，佢有得自動找數㗎，呢度可以買喎。今朝就喺個冰川個位揸咗5個半鐘，就會路經呢一個 Cliff Chief 嘅位自然景觀，好似我之前咧喺土耳其Cappadocia睇到嗰啲，有個位可以慢慢 walk 上去嘅。如果下次真係唔使全程咧，可以喺瓦拉卡揸車去 Pukaki 嘅途中咧，可以嚟呢一個景點。喺頭先嗰位咧揸20分鐘過嚟去呢個 High Country Salmon， 真係估唔到咁出名。其實有人推薦我過嚟啦，估唔到沿途都見到有路牌講有仲有幾多米，仲有幾多米會到呢一間嘢。呢間嘢係超大，喺下面嗰度咧真係見到有養殖場，好似一個漁港咁樣。佢開到9點，所以咧就算你 road trip 到好晏咧，都可以嚟食。呢度啲三文魚價錢其實都唔使貴，大概佢30蚊到40蚊，40蚊就可以有咁大盒。仲有其他壽司款可以揀，仲有啲其他三文魚burger都有。三文魚到咗啦，呢個就係40蚊嘅三文魚。睇下有幾新鮮先，喺魚棚嗰度釣上嚟即食。我覺得幾好食，好大塊，同埋咧佢真係好厚喎。其實佢係好厚切，我覺得可以俾到10分。我係 out of my expectation， 我估唔到咁好食。早晨，今日已經嚟到呢個 Pukaki Lake 啦。今朝咧就時間好趕，因為要一次過去晒2個湖，去埋有個冰川嘅湖。咁喺路上咧就會經過呢個 Pukaki， 呢個 Pukaki 同埋 Tekapo 咧就叫做喺南島紐西蘭2個最靚嘅湖。後面嘅雪山好靚啊，同埋今日天氣好好，佢真係仲靚過 Wanaka。咁樣睇咧，佢沿住呢個湖咁樣揸咧，其實真係好靚。呢度就係啲人話南島紐西蘭最靚嘅公路啦，真係好靚呢度，睇下。呢度沿路風景都好靚啊，有幾個碌勾位係直接俾你喺馬路旁邊停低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位俾你停低，因為呢個位咧睇到仲近雪山。頭先已經喺開頭嗰度前面睇到少少，跟住咧而家係睇到後面仲更加多雪山，你睇下勁近咯，就好似喺我前面咁樣啊！頭先喺嗰條 Moncook Road 嗰度咧，再揸入少少咧，就會入到嚟呢一個 Tasman Blue Lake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仲好似一個冰湖咁樣，半溶嘅狀態，仲有啲大嚿嘅冰，所以呢個景點咧，其實真係好值得過嚟。不過行一段少少嘅路，大概10到15分鐘咧，就會去到嗰個行去呢個 Glacier 咧，個海拔都幾高下，應該有1000米以上，所以先至會形成個冰川。咁樣行咗15分鐘，不停行樓梯，呢度有個底嗰度，仲未到。哇，仲有幾級？入到啦！哇，好靚啊！係真係有啲冰喺度噶。哇！好靚啊！開頭咧以為咧佢係勁近距離可以睇到啲冰塊啦，原來喺下面嗰度呢個綠歐位其實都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喺上面個 glacier 行落嚟少少，呢度有個 Blue Lake。呢個 Blue Lake 咧點解係綠色咧？佢因為咧以前嘅 Blue Lake 咧係真係上面啲雪溶咗流落嚟嘅一個真係冰川嘅水嚟嘅。但係而家咧因為已經冰川慢慢開始融化啦，所以其實呢一個嘢係雨水湖嚟嘅咧。呢間就係第2間三文魚，因為琴日5點就閂咗，所以咧如果想食一定5點前嚟。佢係咧呢間三文魚最好嘅地方係咩？佢係對住呢一個無敵大海景，就可以買出嚟食。其實如果買得多咧，比琴日嗰間再平啲。佢有自己嘅自家豉油咯，所以其實可以試下佢自己嘅豉油。佢聲稱咧係會提升佢嘅鮮味嘅。咁間同琴日嗰間其實都差唔多質素，但係加埋呢個景啦，呢一間覺得係好食好多，因為可以一路食一路睇風景，好正。終
終於嚟到呢個普卡嘅 View Point 啦！嗰個 View Point 咧上面有個靠泊啦，大概行一個10分鐘嘅石灘路咧，就會嚟到呢一個位，超接近水面，所以咧喺度影相係真係超靚㗎，因為咧後面就係雪山，再加個湖景。揸咗20分鐘，由頭先普卡奇嚟到呢個鐵卡浦，因為鐵卡浦咧其實咧周圍都係景點，因為咧周圍咧你都可以揾到一啲綠歐位，咁你呢度係其中一個綠歐位，呢度咧係一個水壩啦，嗰個就係真正嘅湖，跟住呢度水壩呢度有條天橋，呢個位都好靚啊！呢個堪稱南島最靚嘅內陸湖，真係好靚，但佢有少少似普卡奇。靚嘅地方係咩呢？佢後面一望無際嘅雪景，由嗰度到呢度都係雪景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湖呢，如果要圍住個湖揸車呢，大概要花2小時嘅時間。頭先由橋嗰個位置行過嚟呢個石灘呢，10分鐘左右嘅啫。呢個成個湖嘅側邊呢，我都覺得係一個綠歐位，同埋呢個石灘呢，可以勁近距離可以影到湖同埋雪山嘅景，好靚。覺得紐西蘭呢，冬天嚟呢，其實係好靚，因為呢多咗層雪山嘅 filter，咁樣睇落去真係靚上加靚。開箱下呢個露營車先，呢就係廚房。呢間屋呢係賣蜂蜜嘅，佢每一家人呢，係自己喺屋企一個火山口比一個火山口大，咁樣望仲更加恐怖。上面係用木嘅搭嘅咯，終於到咗嗰個位啦，但係呢